香港人食早餐都食呢啲啊？係啊，一餐都應該算係我食過最好嘅早餐。啲河粉，一如既往嘅靚仔係嘛？好遠嘅人都過嚟啊！我都好遠啦，係出到外地翻嚟嗰度同你過嚟食嘅，係嘛？係。揾呢個老街坊啊！陽光呢兩日嘅天氣真係豁出去啦！今日就去食一間陽光人都中意食嘅早餐。食呢間嘢咧要有個心理準備，哎呀又大啦，就係千祈唔好開車嚟啊！到啦，就喺前邊，相信應該好多人都知道我去食嘅係邊一間啦。等下又係啲自己沖茶、自己斟茶。誒，攤位呢個鵝腸柏葉天梯，係啦，我哋同埋牛肚。拼啦，係啊！又試下呢度叉燒，呢度叉燒好似好靚，我要食撈粉，兩個湯粉一個撈粉。哇，咩都食晒啦！係咪點都有啲多啊？姨唔多，睇下你整得唔得？可以啊，應該都係骨湯嚟㗎嘛？呢個鵝腸滷就得啦。呢個油係咪自己整㗎？呢個花生油啊，自己炸㗎嘛。牛腩啊？牛腩。好遠嘅人都過嚟啊！我都好遠啦，就係出到外地翻嚟嗰度同你過嚟食嘅，係嘛？係。揾呢個老街坊啊！白腩，係好，仲有乜嘢？哇！啲嘢都係倒綠就上到嚟啦。你幫我嘅？即係我㗎。啊你㗎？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，收收，唔好意思。冇問題，你中意再點㗎啦。好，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。陽光人食早餐都食呢啲啊？係啊，點解唔上阿姨嘅速度嘅有少少？呢啲就真係我㗎啦嘛。係啊，呢係你嘅。咁大個仔呢一餐都應該算係我食過最好嘅早餐。啊！啲河粉，一如既往嘅靚仔係嘛？完全係裝晒啲汁喺入邊。佢自己食唔晒，試下啫。正經上嚟啊！係啊，我係第一次嚟，見新鮮咩都試下。呢個叉燒真係靚叉，肥瘦相間嘅。呢個係蜜汁㗎啦，有少少甜蜜嘅口感好正，配上呢啖藥材湯啱啱好。我找到了說粉的 N+1嘅地方，嗱嚟啲脷嘅部分咧係特別新鮮嘅，你感覺到切落去係唰唰聲嘅，隻肚又係膨脹晒嘅，完全係。你睇佢有少少花生油之間咧，咬爛幾朵芝麻嗰啲咁香嘅。你過嚟旅遊啊？係啊，有冇去黃皮燒嘢啊？哦，去咗食白切雞啊！白切雞都唔係重點，重點係滷水雞腳。啲白切雞我哋食唔慣嘅，我哋嗰邊人一直都兩嚿啦，好難好咬。永遠雞都係蒸軟雞好食嘅。個人個口味啦，依下真係。你係邊度人啊？順德，順德啊！我梗係唔知得啦。陽春啲嘢好食。我哋本身諗住去陽春嚟睇咗落嚟。陽春，你唔揾啦陽春有咩好食？我仲要知道個本地人，因為我去咗陽春33年，佢交流咗去馬路。我哋應該先去陽春，後尾我哋再去。哇！啲寶藏店揞晒出嚟喎。打大個味嘅，炒得超級好食，都冇大個好平嘅啲。哇！嗰啲排骨、豬大腸、炒五花肉豆豉，哇！香到啊！多謝你，多謝你。高手在民間。好，我哋繼續食先。白腩。有少少呢個白腩。好啦，我哋差唔多啦。靚靚嘅中午飯，我真係食得好比較滿足。啱先俾大哥嘅熱情同埋專業感化咗啦，我哋即刻出發陽春。